今日咧帶大家嚟去睇更加多關於澳門人嘅創業嘅小故事。十發居，究竟點解髮型屋都會用全屋過濾呢？你都想知，我都想知啊！帶大家睇下。好啦，我哋今日咧好歡迎去邀請到十發居嘅負責人唐哥咧，去同我哋分享佢哋咁多年嘅創業故事。你好，我係十發居阿唐。喺呢45年入面，即係做咗髮型啦，我相信你對髮型一定係有好大熱愛，先至會繼續咗45年啊嘛。咁你15年有冇一啲真係好難忘嘅故事，或者係你創業嘅小經歷，可以話俾我哋觀眾聽？我都唔係話一定係一模一樣，其實剪髮係一個創意嘅嘢，我唔需要跟到一模一樣咁去做咯。所以我自己有啲手法係同傳統嘅師傅有唔同嘅。咁同埋我開頭學電髮嗰時，人哋通常用左手嘅，我就諗緊左手做到嘅嘢，我冇理由右手做唔到啊。咁我將佢改變咗用右手咯。有啲好多傳統性都係左手多嘅，譬如夾沙子啊各樣嘢。咁收尾我就專係用右手。所以同埋好多時我出去學習嘅嘢嗰時，導師話啊你咁，我話我未必做到嘅，我做唔到你嗰個要求咯。但係我只係想係睇到你嘅理念啊，或者大家點去做咯，模式或者個層次感啊啲我做到咯。關注正能量，淨水好拍檔。